Duckers Play， 我哋準備玩呢個 Murder 舊遊戲，所以唔好怪我好舊。好，撳呢個掣就開始咁。好，有刀嚟嘅一把曲刀。好，死咗。同埋我哋試下攞晒全部 ending 同埋底褲，同埋全部人物。紅心底褲記住咯。呢個啊，我睇下呢個人想做乜嘢先。殺死我啊！係呀，好笑。OK， 佢都係想做國王嘅先。又係紅心底褲，冇料啊！呢個係第二個人做國王，哎，識穿咗添。哎呀，識穿咗啊！我2號版本嘅翻嚟啊！哎呀，我依度。我原是斗罗大陆上的一名普通魂师，直到有。OK， 翻嚟，好，繼續。唔係嘛，不停識穿啦！喂，你識穿咗3次啦喎，有啲唔叻啊玩呢個。又啊！爭啲，唔係啊嘛，係咪我記得佢會老死嘅？又俾佢識穿。有時停，停切啊！哎呀，佢識穿咗5下啊，即係5下啦，已經俾人識穿咗。佢準備會玩我，見到佢死咗，終於都死！哇，等咗你幾耐？哇，真係等咗好耐喎已經。橙色紅心底褲加黃邊，話老鬼，有鬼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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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啊，老死啊！我老死咗。呢個人又想攞我，佢攞咩啊？我個底褲紅心底褲，佢上一個人問我嘅屍體，唔知做乜。死咗，終於！哇！頭先嗰個鬼真係玩死人。呢個係呢個頭呢個黃胸底褲。OK， 求下你唔好讀啦，唔好啊！好啲，拜拜啊！望你啊！想殺我啦！上一次殺我，皇冠底褲，走啊你！呢啲村民仲鬼嘅，想殺死我，你想做皇帝嘅，殺死我！唔係啊嘛，哇！咁多人共爭呢個國王啊，唔係啊嘛，真係喎！唉，俾人識穿咗。等下。Me and my boyfriend love playing claw machines, but we don't have the best luck with them, as you can tell. That's why I'm so happy I found out about Claw Eden. Claw Eden offers real claw machines right from your smartphone. And guess what? When you win, your prizes get shipped. OK， 繼續。死人啦！識穿咗第2次，第3次應該得啩。其實佢聽唔到嘢，因為聲下。OK， 我哋照佢應該已經有呢個底褲啦，底褲已經有。呢個人好難打，好難對決。佢呼嘅真係，
生點樣玩法？咩玩法啊？去死啊你！不過好快，呢個救國王嚟嘅，好快死！喂，你幫唔幫手啊？你唔幫手，我踢你走！啊！唔係嘛？我爭啲贏啊！哎呀，爭啲啊！喺度，我認得佢，啱啱好殺晒。藍色深底褲，應該唔係嗰度。我哋已經有呢個嘅，我哋已經有呢個底褲啦，唔使。我哋唔需要你嘅底褲，因為我哋已經有你底褲。呢個人做咩啊？試下先。試下。喂，你掉我皇冠做乜？哦，死我！點掉法？咩玩法啊？你謀殺喂！哎呀！呢個國王好煩，唔係嗰次真係好煩。翻嚟啦！呢個王即係話到什麼？哎，又唔係啊嘛，又嚟。Bro, how hard is this？ 你唔好望過嚟啊！冇嘢啊，我真係俾錢你㗎咋。去死你 ！OK， 死咗。哎呀，去死啊你！你想殺死我係咪？諗啊你，冧咗，打冧咗你。呢個係幫我補血嘅。唔該。因為呢度有紅色嘅，同埋睇個樽嗰個杯嘅蓋就得㗎。我唔想同你結婚啊，所以我唔想同你有仔。爭啲死，爭啲死！你唔好掉我皇冠啊！我殺死你啊！去死啊你！走啊你！走。OK。係有毒嘅。我係嘛嗰張，殺死佢！咁都得？我咁都得？咁快5咗俾人？你哋一陣再重複睇下，就話乜事？OK， 應該完㗎，照計完咗。新卡咩皇冠嚟㗎？咁樣㗎咋？個結果係咁㗎咋？真係根本爆咗。我哋試下攞埋其他結局，同埋其他底褲。我記得人哋話好似仲有一個結局嘅，不過唔知係咩結局。呢個人直接死，我走咗，走，唔同你結婚，拜拜。
咁樣呢？咁又見唔到佢啊，不過會落去啦。啲村民講真我做乜嘢啫？我又唔係講真你，你係真我。竟然嗰度有把刀，竟然有把刀。走啦！想殺我啊嘛，係咪？我殺死你先啊！有排殺我先。好，殺死我呢個。跟住個鐵錘做乜鬼？想殺死我啊！OK，死啦！我準備應該就係冇血。好，走啦你！冇血喂！你咁玩得唔得？殺死我啦！死啦！喺門口嗰度老死，唔係啊嘛？唔係。OK，我哋玩到呢度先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去到下一集 Duckers Play。我哋等到下一集。如果你哋覺得緊張嘅話，就 leave a like and subscribe。拜拜。